Hello，大家好，今日同大家分享下點樣去用我哋港兵空最新開發嘅康文署團體訂場嘅表格，咁自動填寫啦。咁咧嗱，而家呢個就係我哋最新嘅手機版本嘅界面啦。咁入到嚟之後咧，嗱見到其實呢啲係嗰個團體訂場 form 入面需要填寫資料嚟嘅。咁我哋一 set 個模板嘅，save 咗之後咧，就以後就一鍵就可以載入噶啦。咁我而家做一次點樣一鍵載入？咁上面咧頂部咧，你見我有個虛擬吸管啦。咁其實後台呢度咧撳上右上角3點啦，我係 set 咗一啲我嘅範本啦，即係一啲譬如我用開嘅一啲範本 campaign 啦嚇。然之後咧，我哋一鍵載入，一撳落去，咁咧就已經係填寫晒我哋嗰啲資料噶啦，即係用開嗰啲資料。好，咁然之後咧，見到咧上面啦，譬如場地啦，場地會揀啦，同埋呢個設施啦。然之後咧揀日期呢度，如果係未完成嘅流程咧，上面會虛線嘅。咁譬如日期啦，咁揀日期呢度咧撳落去，咁會彈個日曆出嚟嘅。咁然之後，譬如我揀禮拜6啦，咁揀啲日子啦。下面見到咧呢啲位置咧已經係掃晒日期出嚟啦。咁之後完成，再揀時間啦。譬如我係 book 12點啦，我自己幾中意用呢個時鐘嘅。咁稍後會將呢個結合埋一齊嘅。即係同嗰個滾輪一齊啦。好啦，12點，好啦。假設我係下午，12點啦。開始啦！假設我哋去到4點嘅，係用滾輪啦，時間4點，係啦，下晝4點咁樣完成㗎啦。咁然之後咧，譬如入翻個日期啦，個人數啦，譬如30人，好啦，確定，好啦，咁已經入完日期呢啲啦。好，呢啲其餘呢啲設施咧要用咧，大家可以開嘅，開完例如可以入翻啲價錢就得㗎啦。咁然之後再下一步啲聲明，好啦，3位負責人啦，呢度都可以入 campaign 嘅。咁譬如我入咗陳大文啦，嗰啲簽場資料咧就喺晒度㗎啦。好，假設都入晒啦，好，再下一步。咁然之後咧，簽名咧都係可以簽定先嘅。咁然之後啦，再加埋個印章啦。好啦，然之後咧個申請日期填翻當日啦。好啦，要代表機構啦，假設係申請人個名啦。好咧，跟住因為咧，我哋嗰個印章同埋上面啲選項咧，係有啲嘢地方要微調嘅。咁望一望啦，假設呢個可以 save campaign 嘅，咁我今次暫時未 save 啦。咁假設我哋睇翻呢個嗰個負責人啦，呢幾個咧係圈先生定女士啦，咁全部而家係男士啦，我哋揀咗，儲存為止得啦。好啦，另外咧睇翻咧，譬如第3張圖，個印章啱啱位啦，簽名啱咪好啱就全部儲存啦。好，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再下一步，可以刪成個預覽先，咁大概等10秒到啦。見到而家係刪成緊嘅，個圈圈係撈緊嘅。好啦，出咗嚟啦，見到咧已經係填晒啲基本資料嘅啦。好，然之後下載 PDF，見到啦，已經係自動填晒㗎啦，所有資料。咁咧就唔使每次都自動填啦。咁下面咧，譬如啲簽名印章咧都已經係 ready 好，咁就咁下載落嚟咧就用得㗎啦。咁大家整體嘅使用詳情咧，我哋稍後會公佈嘅，大家密切留意，多謝大家。